It's been quite a while. And hopefully, one day I'll come back. Maybe with my music or my movies. 有一啲演員咧，就可以喺個銀幕嗰度做出一啲令人哋拍案叫絕嘅一啲嘅角色，好似間接或者直接嚟講咧，好似俾到你一個生命。所以一個好嘅演員可以俾無數咁多嘅生命俾佢自己。大家可能唔係好記得，但係眨下眼，原來我拍戲已經拍咗好耐。因為資歷嘅問題，原來眨下眼我已經做咗差唔多70部戲。咁喺呢70部戲裏邊咧，我曾經做過好多唔同類型嘅角色啦，譬如話有古裝啊，有一啲內弱嘅撞鬼嘅書生啦，亦都有走到去沙漠嗰度屠情嘅一啲劍客啦。再嚟一個就係譬如話男扮女裝嘅花旦啦。再近少少啦，到一啲南北行嘅12少啦。再嚟現代少少嘅就有譬如話做一啲臥底神探啊，冷血殺手啊。